Chantel 而家玩緊嘅呢一個直播，咁我係 join in 咗喺 Chantel 個 IG 入邊嘅。Hello Chantel，Hello， 哇，好耐冇見你，係啊，真係好耐冇見，感覺上有冇唔同？我好似都冇乜唔同喎，我都覺得有精神啦。多謝多謝。今日咁早起身，我咁精神。係而家醒一醒好啲嘅。不過真係嘅，因為一早起身，係咪都真係大概翻嚟2個月？因為9月你先翻。唔係啊，其實我計過咧，差唔多3個半月咯。3個半月嘅時間咁長㗎，可以。係啊，暑假就比較長啲咯。OK，喂，你講咩啊？有啲 feel 我都聽到啊，係，因為我哋後台有啲朋友喺度嘅，我哋而家聽下係會唔會有 feel 先嗱，大家又可以聽下先。咁但係咁樣嘅，因為今日嗰個 join in 咧就係個主客係唔同咗嘅，今日我係客嚟噶，咁所以咧就係啊姚焯菲幫我開咗個 IG live，幫我試一啲嘢啦，咁啊，跟住咧所以咧大家彈咗好多嘅留言出嚟咧，就係阿 Chantel 就會睇到噶啦，咁啊，咁但係咧同時之間咧真係要講啦，啱啱就講留即係3個零月啦，咁有冇係即係密麻地係會已經安排咗好多嘢啊？其實而家暫時咧忙嘅都係 school tour 啦，而家都今日都啱啱 school tour 完啦，跟住嚟緊就會開始練習咯。係啊，都有啲排練咁樣咯，同埋最主要自己都要練歌。係主要係練歌，係啊，同埋嚟緊都有啲 show 嘅。係，我完全係諗到早睡早起身體好啊，姚焯菲。其實咧，你讀書冇咁早起身啦，我想知。冇啊，就係所以我而家係每日咧，即係都今日開始啦，今日開始就要7點零就要起身啦，諗到都有啲頭痛咯。係咪啊？因為我諗緊咧，我嚟緊係約咗姚焯菲有一日嘅。嗰日你應該再早過7點幾起身，我估。真係㗎？冇人同你講 call time 幾點啊？吓，幾多點啊？我唔記得8點幾啊？哦，咁都好過今日嘅，好過今日嘅。哦，咁好彩啲，我冇咁內疚。係啦，因為要叫姚焯菲幫下手啦，咁樣都係唔同活動上面咁。但啱啱提過喺美國嘅生活啦，就唔使咁早起身啦。通常係幾多點？係咪都係好充實同埋？都係而家，因為係你好喜歡嘅科目啦，咁啊，因為我知你應該喺唔同訪問裏邊介紹過你嗰科啦，咁啊，咁但係而家喺當地嘅生活如何咧？你會形容？其實我覺得而家即係喺嗰邊生活咧，係覺得有一種輕快嘅感覺。哦，點解咧？輕快嘅感覺？因為嗰邊好似自由啲咯，因為唔需要理會太多身邊，即係可能一出街就會有人認到啊咁樣，咁就好似又讀緊自己中意嘅嘢，又可以同啲朋友即係傾多啲關於自己讀緊嘅嘢啊，或者上緊嘅堂啊，咁樣好似嗰個感覺係被自己中意嘅嘢包圍咯，好開心啊！好開心啊，係啊！課餘嘅時候你會做啲咩？課餘嘅時候啊，我好中意同我啲同學去散步。哦，因為我附近咧，附近咧係啊，我哋係唔係咁中意撳電話嘅，即係一齊即係食嘢或者散步嘅時候咧，真係傾偈咯。咁我哋就會傾下，嚟緊上咩堂啊，或者即係放咗學之後，我哋就會去呢個地方係 Soho 或者去 West Village 都係學校附近嘅，咁我哋就會行咯喺嗰度。係，我咧係好少搭即係點講咧？我翻工，我記得以前咧好少過港島區嘅，因為可能有時唔同嘅工作啦咁啊，咁咧即係當我每一次咧去到金鐘中環轉車站或者金鐘轉車嘅時候，嗰種嘅咧啲人每朝起身咧，即係大家翻工時嗰啲腳步聲咧，我成日都好似一個交響樂，但係嗰種密密麻麻咧，即係大家好趕，咁我就諗下，其實你而家喺美國生活咁舒服咁輕鬆，你翻得嚟香港，其實可能都有少少唔係好習慣。其實都習慣嘅，即係我覺得兩個城市其實都有佢哋相似嘅地方，所以我都唔會話太過唔適應咁樣咯。我覺得最唔適應咧，我翻到嚟係個天氣。我每次翻到嚟香港一落機咧，我心諗呢個天氣係我落機嗰陣時嗰個空氣啊，定係真係咁熱咧？咁係真係咁熱嘅，係真係咁熱噶。係啊，都未熱完啊！你呢3個月都係最熱嗰3個月，所以就呢個係我最唔慣嘅地方咯。但係都好開心嘅，見到即係所有屋企人朋友。係啊，即係我都係覺得哇，3個月係好長嘅時間，可以放一個咁長嘅 break 啦。其實翻到嚟香港，佢都係做翻自己中意做嘅嘢，同埋見到好多好中意嘅人啦咁啊。咁但係另一方面，啱啱提過，而家
係讀緊你好喜歡嘅科目，亦都係一個就係music 嘅 business 啊嘛。如果我冇記錯係。咁其實咧，你讀咗1年嘅時間啦，暫時要讀4年啊嘛。咁其實呢1年裏邊學到嘅嘢咧，因為你今次出歌有冇運用出嚟？喂，我咧覺得可以咁樣做呢個 marketing 咁樣，有冇咁嘗試去做呢件事咧？我覺得都有少少諗法嘅，咁同埋因為自己嚟緊都開演唱會啦，咁所以更加喺呢個方面就會再俾多少少即係 idea 咯。咁但係都要配合公司嘅，呢個唔係我自己話晒事嘅，都要問下公司，問準公司先得嘅。係咁同埋即係覺得自己學過嘅嘢咧，有啲可能呢一刻未必需要啦，即係可能。copyright 啊，或者係好多嗰啲方面嘅嘢就未需要自己去處理啦。咁但係我覺得知咗都好嘅。係啊。有冇係都會想多啲？譬如你啱啱所講嘛，即係有自己個人嘅演唱會啦，會唔會都想俾多啲嘅想法，要投入多啲有自己嘅意見喺入邊？我覺得係好㗎咁樣，我都有咁樣做，因為我覺得無論係出歌啦，或者有自己個人嘅 show 啦，其實擺多啲即係我哋自己嘅諗法或者個 performer 嗰個諗法咧，其實嗰件事係完全唔一樣，即係會覺得係近自己好多，同埋當我去唱一啲歌或者去 express 嘅時候咧，係真係會 sincere 好多咯，係真係會有啲唔同，好真誠係。今次呢一首歌咧，即係想飛絲內心獨白，係你係喺美國錄嘅，呢個係香港錄嘅。哦，你喺香港咁即係之前錄噶咯？之前錄噶，我係12月尾錄嘅，上年。係咩？你有翻過嚟咩？好似係，不過我哋冇傾偈，應該係應該有。我哋新城係喺後台頒獎典禮係喺後台。我要咁樣傾偈啊！係咁，我逼佢多啲嚟。係啊，因為都真係時間緊迫啦。咁但係嗰陣時係已經係錄起咗呢一首歌曲噶啦。係啊，錄起咗，跟住之後一直即係喺。即係我要翻去啦，錄完好似就差唔多要翻去噶啦。咁我翻到去咧就都有繼續錄歌嘅，同埋加上就拍埋呢個 MV 咯。哦，就喺美國度拍啦咁啊。但係因為點解我咁樣問就係其實係幾時錄？因為呢一首歌我都覺得應該係都幾你自己嘅一種嘅感覺出發嘅，你嘅故事啦咁啊。咁但係我就係想知，其實個構思係上年已經係有，因為上年年尾有呢首歌，即係上年發生咗一啲嘅情況或者係啲心態上面啦。咁係咪上年已經出現咗啦？其實係上年聽到個 demo 嘅時候咧，就覺得一定要即係呢首歌要爭取去攞啦。咁攞到之後咧，其實嗰陣時候嗰個方向咧，我哋諗都係想要啲正面啲嘅。咁就揀咗呢個有夢想嘅主題啦。咁但係就冇呢個想飛呢個諗法嘅。係啦，咁都係同填詞人之後，應該係公司同填詞人再繼續溝通嘅。咁我嗰陣時就冇再即係講話啊，我有啲咩 detail 想加入去，咁就咁啱咧。其實係講中咗我嘅心聲咯。其實係嗰陣時收 demo 收翻嚟嘅，你 demo 收翻嗰陣時 demo 係俾你一種咩感覺㗎？因為個 demo 咧係國語嘅，跟住個係有少少俾我嘅感覺係好入耳啦。首先同埋好舒服嘅，係即係聽落去咧係好大自然嘅感覺，好大自然，所以就俾我一個好似真係追夢嘅感覺咯。係啊，佢個 chorus 都好 hokey 咯，係啊，所以嗰個嗰個樓梯嗰個 melody 咧係令我好記得咯。翅膀的重量㗎嘛，真係有聽㗎，我唔係講笑㗎，但我唔會唱出嚟，我讀出嚟咯咁。所以嗰陣時其實呢一啲已經係覺得哇，有好大自然。好舒服，而你係好想係正面嘅。係啊，點解會係想係正面嘅一種感覺咧？因為嗰一排咧，其實自己就有少少有啲唔係好開心嘅，即係可能會覺得又要讀書啦，又要做嘢啦，開始會覺得同事業有啲遠，尤其是因為我飛走啦，成日都咁我可能會有時覺得有啲氣餒，或者
即係讀書，我唔知道啊，第時即係幫唔幫到啊，或者有啲矛盾咯，開始有啲 conflicts 咁樣啦。咁但係最後尾我都係俾一個勇氣自己，一個強心針咁樣。咁所以呢首歌其實都係好似做咗出嚟，係賜俾我自己一個勇氣咯。係因為咧就係旋律嚟自楊振邦啦，我想講監製就係周石漢啦。但係我覺得呢首歌你啱啱提到本身係冇上飛嘅，係啦。咁但係有種上飛，同埋佢真係有一種咧飛嘅感覺，即係我只覺得呢個勁嘅地方嚟嘅。不過咁樣休息一陣，其實我覺得即係過程都係唔容易啊！我突然之間我諗咧，其實你飛咗去幾年啦，其實因為計埋即係要放假嗰啲咧，其實都未足一年咯。但係你本身喺新西蘭嘅時候咧？新西蘭就都係唔足2年，但係 school year 就當2年咁樣。係冇錯啦，即係其實原來你都起碼飛咗過去2年嘅時間喺外國讀書啦咁樣，即係其實係唔經唔覺。你問我係咪完全見唔到葉卓飛又唔係，即係可能有 IG 有時候會見到啊，但係佢又亦都係會成日翻嚟啊咁。但係嗰種來來回回咧，其實都係幾遙遠。其實同埋我都覺得。有一種係身心疲累嘅每一次嘅時候。不過咁樣嘅休息一陣，翻嚟咧再慢慢同佢講下佢生活啦。頭先提過啦，可能喺上年啦有一段時間都係有一啲嘅，我覺得係攰啦，可能係啦，同埋我有陣時都會諗下究竟係即係兩邊走，同埋你嘅距離好遠啊，即係真心喺咩嘅情況之下，你都覺得咦係咪同事業嗰種嘅感覺係好遠嘅咧？我諗係距離啦，即係會有距離感啦，同埋見唔到啲粉絲啦，同埋冇做嘢嗰種感覺咧，即係冇得工作咧，嗰種感覺係有啲好似冇一路行緊咁樣咯，即係好似停咗喺度咯。係咪都會有一種怕嘅，即係怕可能粉絲唔記得你啊？哦，係啊，都會，呢個一定會。OK， 喺呢個咁害怕迷茫嘅情況之下，咁當時你係點樣㗎？我收埋自己。哦，係啊。因為有時候啲嘢咧，我係未必會同人講咁多啦，咁所以就都會擺喺心入邊啦。咁我成日覺得有啲呢啲情緒咧，都係自己處理咗就 OK 啦。因為我可能同得人講，咁佢哋消化完再同翻我講咧，咁佢都係會叫我唔好唔開心啊嗰啲噶啦。咁嗰啲我都你又啱啊，係啦。同埋佢又同翻我講嘅時候，我可能嗰陣時已經冇咗唔開心啦。即係嗰個處理，我覺得係自己同自己對話會更加快速咯。咁你咪成日都係自己唔開心會自己收埋咯。所以我覺得歌係好緊要。即係除咗自己嘅歌去唱之外，聽其他歌手嘅歌都好咯。係啊。想當時咧係未有呢一首歌出現噶嘛？嗰陣時你好迷茫嘅時候，呢首 demo 未出現。都未噶。係。所以啱個時間咯，其實。哦，係啊，所以純粹當時都係自己自行消化一下，係啊，嗰種嘅情緒。我又再問多少少啊，咁嗰陣時有冇即係係唔開心到會唔會喊啊？我都成日喊嘅，其實。我開頭仲諗緊葉卓飛會唔會答，然後佢同你講即係你都會成日喊，我都成日喊噶，我係一個喊包，我都會嘅，放心。不過都係匿埋喊咯，係啊，係啊，即係你嗰種喊原因，好似啱啱所講，係會有一種好怕。有冇同屋企人講噶？冇噶，同屋企人關係好好噶，係咯，都係更加唔想去擔心，係咯，更加唔想，同埋。都係嗰句，其實都係會叫你唔好唔開心咯。咁所以係啊，同埋最主要其實都係唔想佢哋擔心嘅。不過係因為你嗰陣時係處於一個迷茫嘅階段，或者唔開心嘅階段，咁有冇真係喺度會諗，不如快啲出歌，甚至不如可能我唔知可唔可以縮呢一個讀書時間快啲？我縮短咗啦，係應該縮短1年噶嘛？係啊，係應該3年嘅嘛？而家係啊係啊，係啦，已經過咗1年啦，跟住所以剩翻2年嘅時間。但係2年之後，我覺得你唔知會唔會再去讀書噶？應該就未必會，而家就未有打算咯。係啊，咁不過呢樣嘢真係我唔知道未來嘅自己會唔會再去轉啦。但係呢一刻我都係想而家呢個時間，即係趁可以學嘢嘅時候學晒我想學嘅嘢，跟住之後到大個嘅時候咧，咁我就可以真係專心做嘢咯。我覺得因為
唔好嘥咗讀書呢個時間，係真係吸收越多越好咯。係，同埋呢個係一個專注嚟嘅，係啊，你專注做呢件事係好難得嘅一樣嘢啦。啱啱想講你專注，但係你專注讀書嘅時間啦，你同時又收到呢個 demo， 咁當時嘅時候有冇喺美國嘅時候處理呢首歌，定係 OK？我專注讀書，乜都唔好理住，翻到嚟香港我先一次過做晒所有嘢咧。其實我記得咧，我收到 demo 嘅時候咧，都係喺嗰邊。差唔多翻嚟噶啦，跟住之後翻到嚟咧就先至溝通，跟住之後翻到嚟走之前就錄咗佢咯。走之前錄咗，即係臨翻美國之前。臨翻美國之前。哦，OK。啱啱有聽眾咧喺嘅 IG 度留言啦，就話好似真係寫緊你嘅故事。我想知你當時係同詞人陳心遙係完全有冇溝通過？我想寫啲咩？定係話俾佢聽，我想寫一首勵志歌。其實我哋係講好咗要寫一首勵志歌嘅，咁其實係監製再同佢溝通，即係大概嗰個再 precise 啲嘅方向咯。係啊，咁所以我哋就冇特別話想擺啲咩元素入去嘅。不過我就好中意佢用翅膀呢個比喻，即係我覺得係好有畫面啦，同埋係俾我嘅感覺係真係去飛咯。第一次收到份詞嘅時候，同埋試唱啦，我知道你應該會咁，係一種咩嘅感覺同狀態？你覺得？我覺得係除咗勵志之外咧，係俾我感覺真係好似去追緊夢咁樣，同埋因為我好中意個歌詞就係講遇上更大嘅氣流都要繼續飛，即係呢個意思咧，其實係好重咯，係啊，即係你唔需要。呢樣嘢即係可能我哋未必真係有翅膀可以飛到，但係每個人都會明咯。係啊，即係呢一句係好厲害啊！我都覺得係佢係完全形容得到嗰個狀態，你係點樣要堅持一種嘅狀態啦。咁既然係咁，嗱，聽首歌先，我覺得呢首歌真係你聽一次又好，兩次又好，其實你都好記得，尤其是 chorus 嗰部分啦，係啊，真係好犀利。休息一陣，聽一首歌，轉頭翻嚟就講一下製作嘅部分啊。好叻噶啦，姚焯菲！頭先報天氣嘅時候緊張噶，我都估到你緊張噶，因為開頭我又唔係好敢令你咁緊張，咁跟住後尾咧啲同事啊朋友仔就話喂，報天氣啊，咁跟住你就話哎呀都想咁，跟住我即刻讀咗兩次，呢個係第二次，真係第二次就真係啊，但係都真係好叻女噶啦咁啊。不過咁樣嘅有聽眾話可能佢讀英文好啲，都可能係可能仲甩咳啲咯，但係會唔會啊？英文你講錯，我幫你唔到，OK 咁。不過咁樣嘅就係佢就話，因為專業裏邊即係可能我哋講嘢講多啲啦，但係咧可能佢真係唱歌嘅時候咧，我係睇到一啲係 muscle memory 啦咁。尤其是呢一首歌曲咧，啱啱大家聽到嘅時候，我都覺得哇，即係我都忍唔住講係有啲唔同嘅。我記得我第一次聽呢首歌嘅時候咧，我都係 mark 咗。我聽住呢一首歌咧，我覺得你有一種大個咗嘅感覺，成長咗你係啊，即係嗰種成長咗係唔知係因為首歌嘅帶動，係你嘅演繹帶動定係啲乜嘢？總之我係硬係覺得哇，有啲唔同，但係嗰個感覺出到嚟嘅感覺係唔同㗎咯。你自己咧錄嘅時候咧，我諗係首先嗰個情緒啦，同埋嗰個演繹啦。嗰陣時候可能因為錄嘅時候嗰個時間咧就係咁啱我樽頸位嗰個時間，咁所以可能嗰個情緒就會再到啲啦。跟住加上我而家覺得我嘅歌路都開始有啲穩定，即係我都揾到自己想喺歌曲上面帶啲咩訊息，咁就好似同自己嗰個即係了解咗自己多啲咯，係啊，咁所以就演繹出嚟，可能大家就會覺得穩定咗咯。會唔會真係想可能係以人生嘅想法啊？即係一啲嘅思考啊，多過我咁樣講啦，即係我咁估嘅啫。可能係愛情啊，或者其他啲方面、情感方面。我諗情感方面都會有歌曲嘅。咁我嚟緊都會預告一下，都有一首歌係都係有情感嘅元素啦。咁其實我嚟緊有兩首歌都係嘅。咁但係就佢哋嘅帶出嚟嘅 message 都唔同咯。咁其實有一首係少少似呢個嘅，亦都係比較勵志啲嘅。係你睇下佢幾講得
吞吞吐吐，究竟有啲咩講得唔講得咧？咁逼咗佢講，唔知啊。但係我覺得呢一首咧係啱啱所講啦，個感覺上大嗰啲。但係你講得好啱，可能係因為你處於個樽頸位嘅時候，係啊，去錄住呢一首歌。當你處於樽頸位錄呢一首歌啊，同埋啱啱咧咪話我有啲好想問，跟住我就 hold 住唔問。好似係諗緊啦，其實你錄呢一首歌嘅時候，因為可能係你嘅情緒又好，或者聲音又好，會唔會都係叫做易 handle 一啲咯？即係你講首歌你錄嘅時候，我覺得都係噶，因為監製唔需要再去處理你嘅情緒啦，即係佢唔需要點樣去轉你嘅情緒，佢只需要執我嘅稿子。我好記得我同 Randy 錄音，佢就話：你圈低以下呢啲字啊，跟住就開始用個紅筆，跟住我就開始圈。哇，都圈幾多個，我發現都幾多要改嘅咁樣。咁但係都逐漸我哋都 go through 晒，即係都要 punch in 好多唔同嘅即係位啦，即係有啲字可能佢覺得咁樣咬唔好聽嘅，或者點樣要扭嗰啲，佢都會係咯叫我改低嗰啲咯。咁嗰啲聽出嚟就會冇咁突兀咯。你覺得今次咧你演繹或者錄音咧，同你以往有冇唔同啊？我覺得都有噶，因為可能以往錄音或者比較細個嘅時候錄音咧，我係冇自帶情緒，我可能每次錄都係 monotone，因為唔明嗰啲歌詞。我發覺我細個咧原來係唔係好明啲歌詞，我而家先至 look back 咯，我以為我明咗，但係其實我係冇了解佢深層嘅意思咯。咁我而家就真係會自己讀咯，即係唔係淨係唱，我真係要去理解份歌詞。OK， 但係以前冇話太多去了解，冇噶，即係你當我可能第一兩首歌咁樣，咁我可能淨係明成首歌，可能明幾句咁樣，咁但係你叫我再去講翻每一句嘅意思，或者講翻每一句佢想講啲乜嘢，即係 reading between the lines，即係佢冇講出嚟嗰個意思，我係應該係講唔到。你覺得今次咧，當你真係因為同埋好理嘅嗰種感覺啊嘛，咁係真係叫做攆晒成份歌詞之後唱出嚟，係一種咩嘅狀態？甚至係咪一路去唱嘅時候，有冇一種自我鼓勵嘅一種感覺？我諗都有噶，其實係要唱到感動到自己為止咯。咁所以我喺錄音嘅時候都有呢個狀態，就係要你唱到感動到自己，同埋你係真係要一路唱，你係一路明個歌詞，係啦。咁所以我都希望觀眾聽嘅時候都係聽眾聽嘅時候都係會聽到即係好直接就係有嗰個感覺咯。所以我就係覺得可能係因為咁樣而同你以往嘅歌曲有啲唔同。係咪啊？因為你出到嚟嗰種感覺，同埋應該可能你明白，同埋你嗰種個情緒咧，今次係同以往係唔同嘅。可能我真係一路諗住佢嘅意思咯。畫面上咧，一路錄嘅時候有冇一啲 pop up 咗嘅畫面走出嚟？好坦白講咧，我唔係好記得我嗰陣時有啲咩好 specific 嘅畫面啦。但係我而家唱 live 咧，就會諗翻起我拍 MV 嘅時候咯，因為好空曠，同埋你會覺得少少有夢想成真嘅感受咯。我唔知，可能因為我嗰陣時拍 MV 咧就入戲啦，跟住我而家都會諗翻我入戲嗰個狀態咯。係啊，既然你咁叻豬踢到 MV，我就跟住你嘅 flow 去講 MV 嘅部分。喂，MV 咧，我第一下有種嘅感覺嘅。你唔凍嘅咩？好凍。其實我嗰日係冇諗過會落雪嘅，即係有好多人都問我係咪 AI 啊咁樣，但係真係真嘅個雪景。咁我哋嗰一日咧，因為我哋都要揸車上去拍 MV，我哋都你揀㗎定係導？因為導演係你嘅同學仔，都係佢人生第一個 MV。係啊，咁其實佢係美國住嘅，但係佢就唔係 New York 住，所以佢唔係對 New York 好熟嘅啫。咁我哋就跟住一個uncle 嘅人，佢就係同我哋公司都有合作開，咁佢都有即係 take care 一啲 artist 嘅，即係佢哋嚟 New York 或者去美國，佢哋去做 show 啊嗰啲，佢都會跟嘅。OK，咁佢就帶咗我哋去幾個景點，佢就其實問咗我哋，你哋想有啲咩大概嘅 feel 㗎？咁我哋就話大自然，大自然。咁佢就帶咗我哋上去北啲嘅部分啦。咁我記得拍嗰日咧係陽光普照噶，即係我哋係揸緊車嘅時候陽光普照，跟住突然之間就落雨，跟住我望住啲雨，點解係我個感覺好似好重啦，同埋係
白色嘅啲雨。係咁原來咧，佢除咗落雪之外，有落冰雹。我都係諗緊咯，唔係冰雹啊嘛？冰雹啊，有落雪，跟住落冰雹，係跟住落車更加大雪，拍完上翻車就冇雪啦。哇！呢啲叫咩貴人啊？人哋招風雨，你係招雪同埋冰雹啊！但係冇辦法，一定要嗰日拍咗佢啊嘛。係啊，同埋都靚嘅出嚟個畫面，咁所以我都嘅雖然病咗啦，但係我覺得都非常之值得嘅，即係起碼有個雪景喺我哋 MV 入邊，但係就凍咯，即係冇諗過會係有雪噶嘛。當時咧，你呢個 MV 咧嘅想法啦，同導演一齊諗嘅時候咧，係真係以大自然為主啊。跟住有冇任何嘅OK，我仲要拍到啲乜嘢，或者我當時 OK 姚焯菲係一個咩嘅狀態要示人咁樣？其實有故事嘅，但係我發現咧，好似冇乜人發現個故事。係咪你都冇發現個故事？你試下講嚟聽下。我以為係嗰啲拍得好靚景，經歷4季。其實呢個故事就係我係一個喺城市度生活嘅女仔啦。係咁我就為咗去追夢咧，就去咗呢個大自然。咁咧去一開始有一幕咧就我執嘢啦。咁嗰個喺城市嚟嘅，咁我就去咗個大自然之後咧，就發現原來大自然都好孤獨。雖然你喺大自然都係啦，但係雖然冇城市咁即係咁多人咁熱鬧啦，但係我喺大自然都生活得即係會覺得有盼望有期望咁樣咯。OK 我翻去再睇多一次，冇咁啊，唔係啊，因為我留意其他嘢，都冇留意到。同埋因為嗱老老實實真心嘅，我覺得有陣時個景好靚嘅，係啦，個景好靚，人好靚咧，你就可能 focus 咗喺靚景靚人嗰度嘅。我翻去再重新第一次。OK， 我應承你咁啊！但係嗰陣時係你同導演一齊去諗呢個故事，就係就算可能係呢一位嘅女孩子，佢去到大自然，佢都仍感覺到孤獨。但係後來係有一個希望咁樣。係啊，但係點解要去到當時係咪點解諗住就係去到大自然都要有一份嘅孤獨感啊？好慘啊！但係去到大自然都好孤獨。因為我覺得係呢個係追夢必經嘅一個階段咯，咁就係想擺翻呢樣嘢去，因為其實去大自然生活咧，即係咁樣嘅比喻啦，喺大自然生活其實都一定係比城市艱難嘅，即係你冇咁方便啦，同埋你都會唔知啊，周圍好似好荒蕪咁樣，咁呢個係我自己嘅感覺，就係覺得有少少似 New Zealand 嘅時候咁樣。係啊，咁嗰個感覺就係冇乜人幫助，咁但係我成日覺得大自然係一種，即係佢好空曠啦，同埋係一個代表夢想嘅地方，即係你有個天空，你有一片草地，咁你就可以自由奔放，同埋硬係唔知點解個大自然，你去到大自然硬係俾咗一種力量你咯。係啊，係咪啊？即係我相信你都係一個好愛大自然嘅人啦。即係去到大自然嘅時候，或者拍呢個 MV 嘅時候，佢都係俾咗滿滿嘅力量你。啱啱提到一樣嘢就係，當你拍嘅時候，其實就冇諗住落雪啦、落冰雹啦，咁所以好凍啦，但係拍到嚟好靚啦咁。但係呢個 MV 唔係淨係落雪咁簡單，都真係喺個成個過程，你要點樣形容今次 MV？同埋你 involve 都幾多嘅，係啦，你參與度都幾多啦。咁今次個 MV 真係拍成個嘅過程係如何？我諗拍成個過程，因為我哋效率都好快嘅。咁我記得嗰一日咧係早過今日起身勁多。我今日7點起身，我上次係咁 OK 啊，4點9咁樣起身。播住呢個 MV 先，跟住之後我就開始化妝啦。咁其實成個 production 嘅即係流程都非常之快嘅。我諗我哋揸車嘅時間係仲多咯。哦，係啊，但係你去唔同嘅景點㗎嘛？唔同景點啦，其實都好靚，即係每一個景點都好靚。咁最後尾我哋係返咗城市度拍咯，咁就係城市嘅夜景。係，因為咧，如果我自己喜歡咧，咁當然啦，呢個嘅雪景啦，係啦，我而家即刻播住俾姚焯菲睇下先。呢個雪景當然係靚到不得之了啦，但係其實我自己更加中意咧，係你喺個草原度奔跑，係啊，即係呢啲畫面咧，呢個都好靚。呢個景咧，呢個高爾夫球場嚟嘅。咁其實我哋係最後尾撞彩咁樣，睇下搵唔搵到一個靚嘅草原啦。咁樣揸下車就望到，哇，好靚咁樣。咁揸下車望到落地拍。
唔係，我哋係睇景嘅時候，係啦，咁就見到就覺得好靚，咁就喺嗰度問咗佢哋可唔可以借嚟拍啦，跟住就係咯，拍攝當日其實嗰度都好凍嘅，你冇睇好似好多太陽，我以為覺得好溫暖嗰啲嚟嘅喎。好凍，我係凍到咧，我啲皮膚係要即係佢哋而家調咗色啦，啲皮膚本身係紅色嘅，係啊，因為真係好凍，有少少凍傷咗，係啊，咁啊睇唔出，係啊，因為成個畫面好靚，好靚，同埋呢個係咪一個日出日落？我成日都係咧望住啲景嘅時候，我諗緊佢呢個日出定日落，係啊，而呢個好靚啊，真係好靚。係我諗呢個成個嘅 MV 係都拍得辛苦啦，咁我想早起啦，同埋走咗唔同嘅景啦，同埋靚啦，同埋即係我好無聊想講咧。呢個亭咧，我開頭我都有啲似山頂個亭喎，咁有啲似啦，都有啲似，係啊，咁但係好啦 ，OK， 好，有一張喺個床上面呢一個係代表緊啲咩咧？其實呢個就係我執嘢之前啦，即係執嘢走之前，我喺度回望緊我喺城市入邊，即係城市生活嘅一啲片段，咁但係我都要將呢啲片段即係自己 keep 起就好啦，即係我。唔好太過留戀，即係我要去做我嘅嘢，我就要的起心肝，同埋 pack 好晒啲嘢，我哋就走啦。其實不能我覺得首歌曲同埋 MV 咧，都係好姚焯菲嘅故事。係啊，我都覺得有少少似我去紐西蘭嘅時候。係咪啊 ？OK， 休息一陣先。係因為我就係估唔到好凍，同埋嗰個城市同埋大自然咧。但係我覺得咁樣嘅，大家可能睇 MV 睇無數次啦，咁啊。不過咧，即係當姚焯菲再重新話俾你聽，其實嗰個故事性嘅時候咧，大家又可以再重新睇一下吓。休息一陣，轉頭翻嚟繼續講埋佢。頭先提到咧，就係想飛之內心獨白啦。一開頭咧係冇想飛呢樣嘢噶嘛。其實姚焯菲想飛到去邊呢？哇！呢個問題，其實我係想繼續做自己中意嘅嘢啦，繼續去唱歌啦。咁我諗到某一個時間點嘅時候，我就想即係做翻多啲幕後嘅嘢咯。咁呢個係我大概嘅 plan 咯。係，因為我都記得有一次同你傾偈嘅時候，你一提到一樣嘢就係，其實你好想做經理人嘅角色啦，係啦咁啊。因為我都好記得你所講，可能唱歌未必可以永遠都係一直唱歌。咁但係，原來經理人嘅角色你都係有興趣啦，咁嘛。咁但係啱啱提到嗰種嘅想飛，其實我覺得想飛嘅時伴隨好多嘢嘅，即係伴隨係困難啦。伴隨可能機會啦，係或者冇咗個機會啦，一啲驚喜啦等等啦咁樣。而家暫時有入行到而家，你覺得你呢個想飛之路，甚至個追夢之路，係咪算係順利定困難定係點樣噶？我覺得都算係順利嘅，但我成日覺得而家只不過係一個起點。而家係個起點。我覺得係咯，即係未係真係好。有啲嘢未必係真係自己好想做，或者未真係擺好咗自己嘅嘢落去。咁所以我想當自己儲夠經驗啦，自己係讀書嘅時候有學夠嘢嘅時候，希望讀書讀完翻嚟就真係飛得更遠咯。其實我都期待即係姚焯菲會飛得更遠，所以嚟緊8月尾啦，就會有你嘅一個個人音樂會啦。咁啊，呢一個演唱會心情如何呢？籌備當中啦，有少少嗰啲叫咩？少少波折嘅。係啦，係。咁但係我都緊張嘅。呢個係，同埋我覺得你應該對自己要求好高，跟住你就會緊張，但係你緊張咧未必話俾人聽，同埋唔會表現得俾人聽。我緊張，係啊。跟住你就會繼續內心地收埋，然後就會唔同人講咁啊，所以我就覺得其實都壓力幾大啊。都少少啦，但係我都係唔會同人講㗎。佢啱啱講兩下已經算係咁噶啦，已經算俾面你噶啦，你係咁，所以少少波折啦。OK，咁但係都係期待呢個即係8月尾嘅時間，同埋你會唱翻以前嘅歌噶嘛？會啊，係因為我更加想了解，即係想再聽一次咯。我會唱翻自己嘅歌啦，同埋唱翻
有機會會唱翻之前 cover 過嘅歌都會啦。加上都會唱翻自己近排中意聽嘅歌咯。哦，係啊係啊。因為點解我話想問，直頭問係之前嘅歌咧咁樣？因為佢啱啱提到，可能佢以前可能頭一兩首歌曲未必會太了解首歌係講乜，同埋嗰陣時都仲係細啊嘛。但係而家即係成長咗啦，咁再唱翻，再理解一份歌詞之後，有一種咩感覺咧？我覺得可能係有啲唔同嘅。我覺得都係噶，即係而家識得去叫做睇字啦，同埋識得去了解。唔係因為細個可能咧睇歌詞咧，只不過係認字咯，有少少認字咁樣，跟住之後少少明佢意思，但係就冇睇晒成句夾埋係咩意思咯。係，不過咁樣嘅。佢梗係識睇字啦，我今日成份天氣報告佢都讀得咁好，係咪先？都 OK 嘅，咁所以期待8月份嘅一個嚟嘅演唱會啦，同時之間更加期待佢嚟緊嘅歌曲又會係點樣咧？今日多謝晒姚焯菲 Chantelle，Thank you，到時再見，拜拜，到時見，拜拜。